係啦，大家好啦，今就會介紹翻，就會教大家點樣整呢本嘅 iGuts 嘅小冊子啦。咁快啲介紹咗呢個就即刻教大家點做啦。首先封面就有小梅嘅簽名同埋 iGuts 嘅標誌嘅。第一頁就係美月嘅簽名啦 ，focus 到啦。第二 page 2就係星羅嘅簽名。Page 3就係美月着嘅呢套自製簽名卡啦，然之後 Page 4就星羅嘅呢套係自製簽名卡啦，都係不能咁星羅就着住啦。最後一頁 Page 5啦，咁如果大家想整多啲都得嘅，就加多啲手工紙啊，加多啲手工紙同埋要黐多啲呢啲咯。就係月亮同埋百合香嘅啲 set 啦，咁月亮嘅星座就係呢個，百合香星座就係呢個。咁百合香用嘅就係攞啲 Gothic 啦，月亮用嘅就係 Happy Maker， 然之後呢個就 Happy Maker 嘅一粒星400分 out card pop。唔好意思啊，等我一陣先，睇一睇先。OK 啦，冇事啦，咁就呢個啦。咁呢一 set 呢，就月女嘅一套，百合香嘅一套。百合香一套，復式卡11套，11張。算啦，睇唔到就算啦。係啊，大家睇唔到就算啦。咁首先介紹翻材料先啦。就有一樣材料唔記得咗。咁首先負責材料就首先有呢個手工紙。咁其實如果大家中意整呢個闊度或者呢個長度都得嘅。咁不過呢，如果大家想長啲啦、短啲啦、闊啲啦、窄啲都得嘅。咁不過我整就係呢個長度、呢個闊度啦，係啊。然之後後邊就係咁樣嘅黐實晒啦，佢係咁樣接住黐實晒。佢係唔會甩㗎，佢係可以整到呢個接位出嚟咯，即係啦，冇錯，佢係整到個接位出嚟就 OK 㗎。咁呢啲就係逐層逐層㗎啦，用膠水黐下啦，咁就手工紙啊。咁我呢隻就有150張嘅，咁就大家中意用咩色就咩色啦。咁我第一層我最中意紫色所。第一層就用紫色啦，第二層就粉紅啦，第三層淺藍啦，我都根據我中意嘅色去排嘅啫，冇錯，係啦。咁大家唔一定要用呢個品牌呢個牌子嘅。咁你係有咩手工紙用咩就用咩手工紙啦。咁如果你冇嘅，你又想整嘅話，係去普通嘅文具店都有得賣㗎啦。我就係喺文具店買㗎啦。哎呀，唔好意思，超麻煩。咁我就用呢個浪漫主義㗎啦。係。咁如果大家都想用翻，覺得我呢個整得幾好，想用翻我呢個都冇所謂。咁至於啲公仔係點樣得嚟嘅呢？如果大家想至於呢啲貼呢啲呢係喺邊度得嚟嘅呢？我就都係負責材料之一㗎。就
就係我喺 Angel 裡面剪出嚟貼㗎啦。咁如果大家屋企有 Angel 或者啲 anyways 咁啊 anyways 啦，呢啲 anyways 咁啊，都可以用嘅。我好似跌咗。係啊，咁我就有3本嘅。咁然之後呢個擺唔到落嚟啦，咁就擺喺背面嘅。咁就然之後就有呢個筆啦。咁點解我用呢隻筆呢？因為我覺得好靚啦，呢隻筆。而且你冇理由用鉛筆寫字啊，冇理由用鉛筆寫呢啲字啊，咁樣好核突噶嘛。或者你中意用原子筆都得，不過冇咁靚咁解啫。呢啲筆喺文具店都有得賣噶啦。咁如果冇嘅，你可以去啲書店睇下啦，大眾啊嗰啲啦，嗰啲睇下裡面有冇嘅。咁最後一樣材料呢，就係呢個啦，膠水。咁唔一定要用佢哋嘅膠水，咁我就用咗佢哋嘅膠水啦。呢個我之前買嘅。咁你用咩膠水都得啦，你有咩膠水就用咩膠水啦，就係咁啦。咁至於詳細方面都係好容易整嘅啫。咁就首先喺 Angel 剪啲嘢出嚟啊。然之後用膠水貼落去啊，然之後再寫啲字喺度啊，咁樣就可以完成一本小冊子㗎啦。大家係咪覺得好容易做呢？係我擺。係啊，咁如果大家唔識做，就喺下邊留言區度講返。咁我下次拍段片係真實咁樣整俾大家睇啦。係啊。咁如果大家真係買唔到呢隻筆嘅話，就應該大概書店，如果文具店冇到書店一定有。媽咪翻嚟，果然真係。咁我今段片就完㗎啦，拜拜。